Hello，大家好啊，我係 Fox Thomas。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直線方程嘅一啲小秘技，即係 Equations of Straight Lines。嗱，咁希望一啲小方法啦、小技巧啦，可以幫助到大家做呢一類型嘅題目嘅時候呢，可以快啲啦，可以準確啲啦。今日咧會講畫面所見嗰4樣嘢嘅。嗱，咁我哋直接開始啦。咁第一樣就講斜率。嗱，咁斜率咧就大家都識得計㗎啦。咁有啲乜嘢要講呢？嗱，咁直接睇個例子啦。有兩點喺度要計個斜率。嗱，咁個分子就係3減-5。咁由於減一個負數呢，咁我哋呢就要括住佢啦，括住個-5。嗱，咁其實呢度呢就係一啲麻煩嘢啦。嗱，一來我哋又要寫多咗嘢啦，又要寫個括號喺度啦。二來呢，咁樣兩個減黐埋一齊呢，其實就好容易計錯數嘅。咁大家都有咁嘅經驗㗎啦。咁其實有冇方法可以好啲咁樣去處理減一個負數呢？嗱，咁我呢直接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呢，就明白我嘅意思㗎啦。嗱，咁我哋計個斜率，咁個分子呢就係3減負啊嘛。嗱，咁我哋咁樣寫3減負5。嗱，而個分母呢就係-6減負2啊嘛。咁我哋咁樣寫-6減負2。嗱，我哋咁樣做嘅話呢，嗱，咁咪唔使寫呢個括號啦。咁亦都將呢兩個減呢結合埋變成加啦。嗱，咁咧就少好多麻煩，亦都可以避免一啲無謂嘅運算錯誤啦。第二樣呢，就係講點樣求一條直線嘅方程。嗱，咁根據我哋個課本嘅內容呢，咁佢就屙過噶咯。一陣間呢，又話咩兩點式 2-point form 啊，一陣間又 point slope form 啊，一陣間又 slope intercept form 啊，咁好多個 form 噶喎。嗱，咁但係其實呢，唔使理會嗰個咩兩點式 2-point form 嘅咁大家呢，只要記住一個就係 point slope form 咁 point slope form 即係點斜式就已經足夠幫我哋揾任何一條直線嘅方程出嚟淨係記住 point slope form 就得㗎啦。嗱，咁你記住呢，求一條直線嘅方程，咁我哋需要知道兩樣資料兩樣資料就係一點嘅坐標。咁當然啦，個點就喺條直線上面啦，一點坐標加埋嗰條線嘅斜率一點加斜率。咁揾任何直線都係首先揾呢兩樣嘢出嚟。嗱，畫面所見就係 point slope form 點斜式。咁做個好簡單嘅複習啦。嗱，咁頭先所講啦，咁我哋揾一條直線嘅方程，咁需要一點坐標同埋斜率啦。咁你揾到個點坐標呢，就擺落去 x1 同 y1 嗰度。咁個斜率呢，就擺落個 m 嗰度。嗱，咁記得個 x 同 y 呢，就唔係我哋放數字入去嘅地方係放落去 x1、y1 同埋個 m 嗰度。咁我哋好快咁睇一個例子啦。咁假設題目俾咗資料我哋啦，咁有一點62，咁有個斜率3，咁揾條直線嘅方程，咁咪直接代入去個 point slope form 點斜式入邊，咁咪得到呢條式啦。咁將佢乘開晒佢，化簡咗佢呢，咁呢個就係我哋個答案嚟㗎啦。咁如果個題目俾兩點我哋，咁我哋應該點處理啊？嗱，咁我哋睇翻個 point slope form 先啦。嗱，咁我哋只係需要一點坐標嘅啫，咁我哋咪是但揀一點咯。咁譬如我哋揀72啦。嗱，咁個斜率啦，嗱，咁我哋有兩點喺度呢，就可以即刻計到個斜率出嚟啦。而且亦都唔需要分開兩步做啦，直接咁樣寫佢出嚟。嗱，咁我哋擺72呢一點坐標去 x1、y1 嗰度就係呢一個部分啦。咁個斜率咪即刻喺度計佢出嚟咯。咁跟住嗱，個斜率計出嚟就係一個啦。嗱，咁記住啦，唔好將個斜率直接乘入去 x 減7入邊咁笨喎。咁因為呢個份數嚟噶嘛，咁好麻煩噶嘛。咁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呢？咁咪將個-2乘入去 x 減7，將個11乘過去對面嗰度 y 減2嗰度，咁就會得到呢條式。將個-2乘入 x 減7就變咗-2x 加14，將個11乘過嚟呢邊變咗11y 減22，咁跟住呢，再化簡就會得到呢條式啦。咁就係我哋最後需要嘅答案嚟啦。好啦，咁我哋再睇多一種情況啦，就係假設個題目呢俾咗啲截距 intercept 嘅資料我哋，
假設呢條直線個 x-intercept 係-5，y-intercept 係2，咁我哋點揾佢嗰個直線方程出嚟呢？嗱，咁大家記得，其實 intercept 係一個 coordinate，一個坐標嚟㗎。佢話俾你聽個 x-intercept 係-5，咁其實佢咪即係穿過-50呢一點咯。y-intercept 係2，咁咪即係穿過02嗰點咯嚇。記得 intercept 截距其實係一個坐標嚟㗎嘛。咁我哋將啲零寫翻出嚟，咁佢就會變翻一個坐標啦。嗱，咁而家即係等於有兩點坐標俾咗我哋啦。咁我哋咪用翻頭先所講嘅方法，咁可以直接咁樣寫呢條式出嚟啦。咁咪將佢化簡之後呢，就會得到我哋要嘅答案咯。嗱，咁今日第三樣要講嘅呢，就係截距式 intercept form。嗱，咁呢一樣嘢呢，已經喺我哋個課程嗰度呢取消咗啦。咁但係以前會考嘅時候呢，咁仲喺個課程入邊嘅。咁都係叫做介紹下俾大家認識啦。嗱，咁佢話如果條直線嘅 x-intercept 係 a，即係 x 截距y 截距係 b 嘅話呢，咁嗰個直線嘅方程呢，咁可以寫成咁嘅樣嘅。嗱，咁個證明亦都好簡單嘅啫。嗱，咁 intercept 截距就係一點坐標嚟㗎嘛，咁我將佢寫翻成坐標嘅形式啦，然後咪擺翻落去頭先嗰條公式嗰度咯。咁你再慢慢化簡佢呢，就會得到呢個樣子出嚟㗎啦。咁就係嗰個截距式嚟咯。如果大家做啲會考年代嗰啲舊試題呢，咁都可能會遇到佢嘅截距式咁樣。咁譬如呢個題目可能會俾咗條直線方程你係咁樣樣嘅。嗱，咁如果大家學過呢個 intercept form 嘅話呢，咁我哋就會直接知道呢條直線個 x-intercept 呢就係正3，而個 y-intercept y 截距呢就係-5。嗱，咁叫做認識下啦。咁我哋可能會做某一啲題目嘅時候，可能會快少少咯。好啦，嚟到最後一樣要講嘅嘢啦，就係我哋已知一條直線嘅方程個題目俾咗你㗎啦。咁就揾翻呢條直線嘅 x 截距、y 截距同埋斜率出嚟。嗱，咁我哋本書呢，就俾咗啲咁嘅嘢我哋啦。咁就叫我哋背咗佢啦，咁樣啊。咁我真係唔係好贊同背嘅方法嘅嚇，因為真係會好快唔記得嘅。嗱，咁有冇啲好啲嘅方法呢？嗱，咁畫面所見，而家有條直線喺度啦，咁我哋就要揾翻佢呢啲嘢出嚟。嗱，咁首先呢，我講講背後個原理。咁最後呢，我真係揾咗個紙筆呢去示範一次大家點樣可以好快咁樣揾到呢三樣嘢出嚟。嗱，咁首先諗下個 x 截距啦。嗱，咁其實所謂 x 截距就係問你當個 y 等於0嘅時候，個 x 嘅值啊嘛。其實無論佢直線又好、曲線又好、圓形又好、乜線都好，其實個 x 截距都係問你當 y 等於0嘅時候 x 嘅值。咁所以我哋咪將個0呢代入個 y 嗰度計翻個 x 出嚟，咁咪就係個 x 截距咯。嗱，咁如果我哋有條方程喺度啦。咁代個0落個 y 嗰度呢，咁咪即係依嚿嘢呢，直頭0咗啦，即係冇咗啦。嗱，咁所以呢，我哋唔使真係代嘅，我哋呢揾個手指頭呢，將呢一部分撳住佢，然後呢，你就計個 x 嘅值啦。咁咪將個正5移過嚟，就變咗-5啦。將個2除過去，咁你咪好快嘅會計到呢 x 就係-5/2啦。咁呢個就係 x-intercept x 截距啦。咁計 y-intercept 咁當然啦，個原理都一樣啦。咁你只要將嗰個 x 嘅部分揾個手指頭撳住佢，計翻 y 嘅值呢，咁嗰個就係 y-intercept y 截距啦。嗱，至於個斜率啦，咁就會稍為麻煩少少嘅。嗱，咁大家都學過有個 form 啦，就係 y 等於 mx 加 c。咁即係話呢，只要將條直線方程寫成 y 為主項嘅話呢。咁個 x 前面嗰個 coefficient 個係數即係 x 前面嗰個數字啦，就係斜率嚟㗎啦。嗱，咁我哋可以運用呢一樣嘢呢，去幫我哋好快咁揾到個斜率出嚟嘅。由於呢，我哋最終嘅目標呢，就係要揾當呢條直線寫成 y 為主項 subject 嘅時候 ，x 嗰個 coefficient 個係數。咁呢，而呢個常數呢個部分呢，正5呢，其實就係唔關事嘅。所以呢，我哋呢就可以揾個手指頭撳住佢先，然後我哋就喺個心度計啦。當個 y 係主項嘅時候，咁嗰個 x 嗰部分會變成點呢？咁你應該會諗到係咁樣樣嘅。
咁而2/3呢一個部分呢，就係呢條直線嘅斜率嚟啦。嗱，假設呢，我哋用呢條方程嚟到做例子。嗱，如果我哋要揾 x-intercept 呢，咁我哋呢就撳住一部分佢，然後呢就心喺度計啦。個 x 嘅值係啲乜嘢？嗱，咁個負2調過嚟就正2啦，除埋個3過去，咁咪2/3咯。咁呢個呢，就係 x-intercept 啦。咁 y-intercept 呢，就揞住個 x，然後計個 y 啦。咁啊，將個負2移過嚟，將個4除過去，咁咪計到係2/4啦。咁約減之後呢，就係1/2。好啦，咁計個 slope 啦。咁我哋呢，就揞住呢部分，然後呢，就計個 y 等於啲乜嘢？嗱，咁你將呢嚿嘢移咗過嚟，咁就係-3x 啦。再除個4，咁應該呢，就會得到 y 等於-3/4x。嗱，咁呢個就係斜率嚟啦。咁所以呢，就係-3/4。最後呢，咁仲有一樣嘢可以提提大家嘅。咁其實條直線嗰個斜率呢，係等於-y 截佢除以 x 截佢嘅。嗱，咁所以如果我哋已經揾咗個截距出嚟嘅話呢，咁我哋亦都可以好快咁樣呢，用呢個公式呢，可以計埋個斜率出嚟嘅。今日講嘅嘢呢，就係咁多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記得訂閱我哋個 YouTube 頻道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